Yes Station 嘅朋友，大家好，我係 Frankie 陳水輝。今日嚟到美麗華音樂節嘅感受就係好緊張，亦都好興奮啦。因為今次都係我第一次係現場 live solo 去表演唱歌嘅一個 event 嚟嘅，希望做得好好睇俾大家睇啦。嚟緊嘅演唱會相當之期待啊！因為喺電台嘅訪問入邊咧，都同大家講，我哋係唔會有 solo 嘅環節嘅。咁啊，全部咧都係一啲小組啊、collab 啊嘅形式去發生，所以應該個 show 應該會好豐富同埋好好睇。show 機呢個就唔搭住啦，咁啊留翻到時先啦。起碼有個位可以唔 show 啊嘛，係咪？好我啱啱出咗首新歌叫做《是日戀愛》啦，咁佢係講關於一個好慘嘅愛情故事嘅。咁關於係主角要犧牲自己去成全一段愛情啦。咁大家有興趣嘅呢，就聽多啲，同埋睇多啲，睇咗 MV 呢就會好聽啲㗎啦。有咩説話想同 fans 講？好多謝 fans 一直以嚟嘅支持啦。咁喺呢個美麗華嘅地方，我都覺得係特別有意義嘅，因為 fans club 都幫我喺 Mirror Place 呢度搞咗個生日展。咁啱啱喺同一個地方呢，我又係第一次去做一個 live 嘅 solo 嘅唱歌表演。咁我覺得係別具意義嘅。Hello Yes Station 嘅觀眾大家好，我係 Phoebus 吳啟陽，Mirror Place 唱歌啦。咁近呢段時間應該係冇唱過 live 嘅，除咗同 fans 唱過歌之外，咁亦都係我來新筆嘅第一次首唱咯。暫時今日係帶咗全部都係自己 solo 嘅作品咯。係咯，來新筆、Close Rank Back 同埋漸漸地咯。生日咧，希望時間可以倒流啦，太快啦！呢個29+1嚟得太快，來就會出多啲個人嘅作品啦。咁希望可以快啲做到歌，希望開到自己嘅 show。咁亦都會拍下劇啊，拍下綜藝咁咯。今年係過咗一個好開心同好溫馨嘅生日會啦，咁亦都喺正日生日再同大家過咯。咁希望你哋都開開心心。係。Yes Station 嘅朋友大家好，我係 Jackie Fan 范出現。一年一度嘅 Give Me Life， 其實我就第一次參與表演啦。咁但係以往我就做觀眾啦。咁其實我都幾特別嘅，我覺得個感覺就係之前可能都會好奇望喺上面望落嚟，發生咩事呢？有咩人過嚟表演呢？今年就調翻轉。咁另外就今日其實帶咗幾隻歌啦，除咗我自己例牌會唱嘅《淚光萬歲》同《3.8角》之外，帶咗我嘅舊嘅作品《正當世界告別時》同埋一首 RubberBand 嘅作品Simple Love Song。其實嚟緊就密鑼緊鼓準備緊新歌啦，咁你今個月就會面世噶啦，但係我哋都係好努力咁樣做緊啦。跟住另外就係亦都開始有一個節目拍緊啦，應該係11月嘅時候就會出街，咁所以就大家敬請期待一下。都知噶啦，其實就係一隻比較 rock 嘅作品咯，係啊。有咩說話同 fans 講啊？太多啦，最簡單就係我要好多謝佢哋啦，即係特別係由我造星或者造星之前開始接觸到我去支持我嘅作品嘅每一位啦，到依家都仲鍥而不捨咁去支持我嘅人啦，咁希望你哋都會聽得開心，我都繼續努力做我嘅音樂俾大家聽。